大家好，我係子，歡迎翻到我頻道。咁今日咧拍條片咧，同大家咧就分享下啲 Switch 嘅遊戲啦。咁今日就唔會話去逐隻講嘅，或者係講啲系列嘅。咁啊，今日主要都係一個 preview 嚟嘅啫，所以今日條片較短嘅。咁主要就係即係統計下我呢幾年啦，過去7年啊，咁我買咗啲幾多隻 Switch 遊戲啦，咁啊點樣處理啦，咁用咗幾多錢啊，咁樣咯。咁啊，somehow 就係一啲比較 preview 形式嘅。咁所以今個禮拜咧會出2集，係啦，咁一集第一集啦，做個 preview 啦，咁下一集咧就會真係高跌落去嗰幾廿隻遊戲度咧，咁睇下我咧即係揀嘅遊戲咧同大家心目中咧係一唔一樣或者中唔中意嘅咁樣咯，咁啊都會有啲 detail 想分享俾大家睇嘅，OK，咁啊今日我哋就開始我哋嘅 preview 啦。咁我嘅 Switch 遊戲咧就係擠喺呢兩個盒度啦，咁呢兩個係卡帶盒嚟嘅。咁啊都幾靚嘅，係一個 Pokemon 啦，咁一個咧就係任天堂嘅紅白機嘅設計啦。咁我買呢兩個盒咧嗰時，都好似講緊係50蚊兩個，我唔記得咗啦，都係差唔多價位啦。咁啊係 Carousell 時候買嘅，咁我係一睇到我就好中意啦。咁即係可能對方一鋪我就即刻出價就買咗翻嚟啦。咁俾大家睇下裡面嘅遊戲啦。OK 嗱，咁其實佢裡面係一個卡帶盒嚟嘅。咁佢咧一個卡帶盒咧可以裝到48隻遊戲，24隻遊戲嘅，係啦，6、12、18、24冇錯啦。咁我可以裝24隻遊戲啦。咁我有2個卡帶盒啦，咁所以咧我就係有48隻實體嘅 Switch 遊戲嘅。OK，咁唔高呼裡面嘅一啲 detail 啦，因為呢個會留翻俾下一集嘅。咁但係 at least 俾大家睇下咧，即係我係點樣儲存我嘅卡帶。咁呢個卡帶盒有個好處咧，就係其實佢裡面呢啲咧係軟身嚟嘅嚇，類似一啲海綿嘅橡膠啦。咁所以咧佢裡面咧係嗰個保護性度咧就會高啲咯，係啦。同埋咁佢每個卡帶盒都有個粒位咁俾我哋攞卡啦。咁咧個保護性係好好嘅，係啦。咁啊防潮啦，亦都係防掟啦、防撞啦。咁所以咧我都幾中意呢兩個卡帶盒嘅。好啦，咁啱先咧睇完卡帶盒之後咧，咁我哋就計一計咯喎，因為好多人咧都會奇怪啊，其實買咁多遊戲咁總會使幾多錢啊咁樣咧，其實呢啲實體版遊戲咧，一般嚟講，如果大家有買開都知㗎啦嚇。如果你唔係手沖嗰啲咧，咁基本上咧都係大概係300蚊到一隻啦嚇，亦都唔會太平，都唔會太貴睇遊戲啦。但係如果你手沖嗰啲咧咁就可能咧係講緊係400蚊一隻都有嘅。咁我有啲係手沖嘅嚇，真心講句。咁有啲咧就唔係手沖嘅，咁所以咧我就當佢咧係350蚊一隻啦，好冇？係啦，咁350蚊嘅話咧，咁我呢度啱先講咗啦，48隻。其實咧我大話咧，原來齋遊戲嘅卡帶OK， 我已經使咗咧係16,800蚊啦。哇，都咁樣計落都真係幾多啊！16,800蚊，唔止喎，裏面咧我仲有一隻咧係 Wing Fit 嚟嘅喎。咁嗰時買咧都講緊係接近係500幾蚊嘅喎，所以應該加翻200蚊。所以其實齊頭咧，我淨係買卡帶嘅錢咧，咁就已經係使咗接近17,000蚊啦。原來咧，淨係卡帶錢咧都已經去咗17,000蚊啦。咁當然啦，除咗卡帶之外，就仲有部主機啦。咁部主機大概我嗰時買2000蚊啦。我嗰部咧就只係一個普通嘅大電版啫，就唔係咩特別版嚟嘅。咁所以咧就大概係2000蚊到嘅啫。奈何咧，咁我亦都會買咗少少手掣啊，一個 Pro 嘅 controller 啊，加啲盒啊、mon 貼啊、立雜嘅嘢啦。咁我講嗰度咧就額外使咗1000蚊到啦。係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加埋成個 package 咧。就會係2萬啦，由硬件嘅同埋軟件咧加埋啦，咁就大概係2萬蚊啦。但係未完嘅喎，如果你玩開 Switch 嘅，你知道你每年係要俾150蚊任天堂咧去維持你個 online 費嘅。咁所以咧，如果150蚊計成7年嘅話咧，咁啊咁啱就1050。咁即係話咧，其實我成呢7年咧過去咧，我係使咗接近21,000蚊都係實㗎啦。就喺我嘅 Switch 嘅呢個遊戲生涯上面嘅，哇21,000喎，都真係幾多係嘛？咁但係你又咁講，當我呢21,000蚊呢2萬蚊，但我咧其實由2019年去到而家2006年都7年啦。我部機都仲係好好啦，個電量都仲可以維持到80幾個 percent 啦。咁我所有嘅卡帶我都仲係玩得到嘅時候咧，咁基本上咧我就可以將呢條數除7，咁即係話一年咧我就係使3000蚊。咁如果一個月嚟講咧，咁我就其實就係使250蚊嘅啫。咦，咁計落又唔係好多喎。即係諗下你出去食個飯或者去一次少少嘅聚會，咁你使200零蚊已經係好正常嘅事啦，係咪？又或者有時我落酒吧做嘢嘅時候，見到一個朋友見到啲熟客
嗌隻啤酒都係呢個數啦。咁即係我飲少隻啤酒我就已經有呢個 amount 啦，係嘛？咁所以話其實如果一個月只係使250蚊而去滿足一個自己嘅一啲玩樂遊戲嘅想法咧，咁大家覺得值唔值咧？咁就見仁見智啦。但我覺得咧，我就覺得 OK 啦。咁至於上次話咧，即係嗰兩隻係最後嘅遊戲啦。咁點解？因為啱啱咧就 fill 到我呢48隻遊戲最後2個窿啦，咁啊 fill 埋佢啦。咁啊，因為 Switch One 其實嗰個遊戲嘅生涯已經去到盡頭啦。咁我亦都買齊我最中意嘅遊戲啦。咁所以咧，基本上咧，我喺之後咧就唔會再花錢落去買遊戲㗎啦。咁即係變相，如果我再玩多3年至5年咧，咁我個每月嘅消費咧就會低過200蚊啦。咁咧就覺得非常之值啦。Anyway 啦，咁呢個都係買個心頭好嘅啫嚇，就冇話咩特別嘢嘅。咁啊，嚟緊嗰集咧就會逐隻咧同大家去分享下啦，我到底買咗啲咩遊戲嘅。至於即係啱啱睇過啦嚇，用2萬幾蚊去買遊戲，咁到底作為一個中年男士咁會俾人咩感覺咧？咁可能好多人嘅心裏邊都會有好多名詞㗎啦嚇，傻仔啦，嘥錢啦，戇居啦，玩物喪志啦，whatever 啦嚇。咁但係咧，有時候我會覺得咧，即係錢呢樣嘢咧就係睇下你自己點樣去用咯。因為你好多時都係我哋童年嘅時候會有啲缺失，因為可能嗰陣時唔夠錢啊，或者環境唔允許啊，爸爸媽媽覺得冇需要啊，咁變相咧就有啲嘢可能人哋會有，你會冇，咁就變咗一種童年嘅缺失。咁呢一種缺失咧，其實係會一路帶住落嚟嘅。咁帶到咩咧？你有能力嘅時候咧，有錢啦，自己揾錢嘅時候咧，你就會好想咧用錢咧去補救翻呢一種缺失嘅。即係可能好多人中意買名牌啊，好多人中意裝身啊，又或者可能好多人中意去旅行啊，係咪？或者可能好中意玩 HiFi 啊、音響啊、相機啊，係嘛？咁呢啲都係唔同嘅興趣咯，我會話嚇，或者一啲收藏嘅興趣咯。咁就唔係話一概而論嘅，咁只不過係真係真心喺我自己角度，我童年冇呢樣嘢，咁我而家有能力啦，咁我就每個月可能就抽少少錢出嚟去做呢一樣嘢咁就即係滿足翻自己童年嘅一啲曾經冇嘅嘢咯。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咁下一集咧我就會即係正式高呼下我啲咩 collection 啦，俾大家睇下啦。咁我包都係 keep 個記錄嚇，俾自己睇啫。咁老實講嚇，呢40幾隻卡帶咧，咁其實我玩咗一半到嘅啫嚇，因為即係唔會有時間坐低日日都喺度打機嘅嚇，即係真心講一句。咁但係即係你話7年玩20幾隻，咁如果之後再用7年玩埋個20幾隻咧，咁我就覺得成個 package 好值啦。咁你知唔知我可以賣自己啦 ？OK， 好啦，咁今日到呢度啦，下個禮拜唔使下個禮拜嘅，可能過2日咧，咁我就會出埋另一條片噶啦。OK，thank you，拜拜。